試下新嘢。嗱，我呢度有一包 all-purpose 嘅麵粉，咁我嘗試咧就將呢個 all-purpose 嘅麵粉咧提升個蛋白質，將佢變成一個高筋麵粉。咁當然要計少數啦。咁呢一個 all-purpose 都唔太差嘅，佢都有成12.8 gram 嘅蛋白質嘅，即係算係唔錯。有啲 all-purpose 可能都係得11點幾啊、12咁嘅啫。咁我就諗住提升到嘅咧有14%，即係100 gram 裏邊咧有14 gram 咧嘅蛋白質。咁我就買咗一包呢啲麵筋粉。呢隻麵筋粉咧就有75% 嘅蛋白質。咁所以我就要計少少數，計少數之後咧，就會將佢 combine 埋之後咧，就會提升佢嗰個蛋白質去到14 gram， 睇下個情況係如何。今日咧都係正常咁樣做2個，我一向做開份量嘅沙兜 ，total 總麵粉係900 gram 重嘅麵粉做2個，即係每個450 gram。呢個係計埋我啲沙兜 starter 喺裏邊嘅，咁所以一陣我就會 mix 呢個 all-purpose 麵粉啦。呢一隻麵筋粉啦，隻 gluten 嘅粉啦，同埋我嘅sourdough starter，咁就做到咧總麵粉重量係900 gram， 而裏邊咧係包含咗14%，就係呢個蛋白質嚟嘅。咁啊，之前已經計啲數啦，咁啊陣間用後再講。735 gram all-purpose flour， 即係一般麵粉，另外15 gram 嘅 gluten powder， 即係麵筋粉，10 gram 鹽，將啲乾嘅撈勻佢先。跟住加入300 gram 嘅 sourdough starter， 我嘅 sourdough starter 琴日已經叫醒咗，琴日已經餵咗㗎啦，所以 active 嘅。咁啊想睇我啲 sourdough starter 點整嘅，就睇翻我以前啲 video 啦。每次我做 sourdough 都咁講㗎啦。480 gram 水，撈勻佢。用個 scraper 將啲麵粉刮晒出嚟 ，make sure 咧就個所有麵粉都係可以 mix together， 啲乾嘅物料全部都整濕佢嘅啫。整濕隻手，搓一搓佢啦。呢個唔係做 kneading 啊，純粹都係將啲乾嘅同啲濕嘅撈埋佢嘅咋。冚住佢，擺翻半個鐘。跟住咧就會做第一次嘅 shred and fold 啦，咁即係同我做沙兜一樣嘅，我會做5次，每次隔半個鐘頭，咁所以就淨係呢一次講一講啦，跟住之後嗰啲就飛咁快。噴濕張台先啦，噴濕對手啦，順勢就喺呢個時候檢查下 ，make sure 咧所有啲麵粉都係 mix well， 唔會有啲即係有啲冧啊，有啲係即係一嚿嚿嘅麵粉未曾即係撈好佢嘅，咁啊順手檢一檢查佢，然之後就掹一掹佢，接落去，咁啊接4次，咁啊差唔多啦。冚住佢擺半個鐘。第二次，都係4邊掹掹佢，冚翻去，咁啊搞掂啦。擺半個鐘，第三次加咗呢個 gluten， 即係呢個麵筋粉落去之後咧，真係感覺個麵團同我一般嗰啲高筋麵粉分別不大喎。咁去到第三次咧，就好明顯啦，個麵團裏邊嗰啲 gluten 咧都開始已經 form 到出嚟嘅。第四次，因為當我做 shred 嘅時候掹嘅時候咧，就會感覺到佢個彈性好好。睇第一二次咧，比較如果掹得大力啲咧，有機會斷嘅。第5次即係最後一次啦。做完今次之後呢，就會冚住佢做 first proof。天氣就比較暖，我預計1個鐘頭鬆啲應該 OK 嘅。天氣凍嘅時候可能會擺耐啲嘅。
擺咗1小時15分鐘，脹卜卜，我 first proof OK 啦，撒啲粉啦。做2個啊嘛，咁我就平均將佢分開2個，真係好平均㗎，肉眼睇平均，咁就平均啦。每一個將佢 form 成一個波波形，咁 form 波波形其實都係將個角掹去中間，咁一路掹完呢個角就下一個角，咁掹，咁啊掹下之後再猜下佢，咁就成為一個波波啦。做呢個動作其實就係一個 pre-shake 啦，咁做完之後呢，我就會大約會擺，依家天氣暖啊，咁啊45分鐘到1小時應該差唔多，就會做 final shake。咁跟住就預備個 Bantam basket 啦，2張 parchment paper， 一張係唔黐底嘅，另外一張咧就黐底嘅噃。我稍後咧處理個麵團嘅方法係唔同嘅，咁到嗰陣時先講啦。擺咗45分鐘，做 final shaping 啦，又係撒少少粉啦。嗱，呢一個 parchment paper 咧係會黐底嘅，唔覺意買錯咗啲會黐底嘅 parchment paper， 就要諗辦法睇下點樣去搞佢啦，用咗佢啦，唔好嘥啊嘛。嗱，呢一個咧，我個麵團咧個兜車係會個面向下嘅，咁到焗嘅時候你就會明白點解我要將個兜個面向下啦。另一個咧，呢張 parchment paper 咧就唔黐底嘅，咁我咧就用翻我慣常嘅方法，個麵團咧個兜嘅面咧就向上嘅，個麵團都相當之有彈性。So far 呢個感覺就係即係呢一個 all-purpose 嘅麵粉加咗呢個 gluten 嘅粉咧，出嚟嘅反應，出嚟嘅個麵團嘅強度咧，同我用呢個 Strong-back flour 分別真係不大。咁似乎佢 experiment so far 到呢個時候為止咧，都係進展良好。嗱，睇到個麵團係向上嘅，2個兜搞掂晒。唔黐底嘅向上，黐底嘅就向下。聽日焗嘅時候我就會解釋點解啦。搵布冚住佢，然後入雪櫃。明天繼續。雪咗一晚啦，焗爐咧亦都 preheat 到去260度 maximum 啊。呢一個咧就係嗰個會黐底嗰張 parchment paper， 所以咧個係個兜面係向下嘅。咁喺個底度撒少少粉先，反轉佢，攞個兜出嚟，跟住咧就搣走嗰張 parchment paper， 咁就話知佢黐底定唔黐底啦。解一解佢，跟住就入焗爐。噴啲水，亦都將一個已經 preheat 咗嘅焗盤咧，上邊又係淋啲水，製造蒸汽。260度，淨係開下沸線焗15分鐘，然後就轉咗去 fan mode， 再降翻落去200度，即係上下沸線都着，同埋吹熱風15分鐘先。15分鐘後轉一轉身，再焗多15分鐘就可以出爐啦。
搞掂出爐，好靚仔喎，個 oven spring 睇落好靚喎，非常之正，個耳仔又正。咁跟住就將佢轉過個 rack 度攤凍佢先啦。搞埋另外一個，嗱呢個咧就係唔黐底嘅，兜全面向上，成個攞出嚟，又係戒一戒佢，一樣噴啲水入爐。完全一樣做法，唔係地震，係我 camera 個腳架震啫。一模一樣，又係反一反佢，轉一轉佢。搞掂，攞佢出嚟。呢個唔黐底㗎，好容易就將張 parchment paper 攞走咗㗎啦。兩個都好靚啊！攤凍咗啦，切開嚟睇睇，望一望裏邊咩樣咯噃。聽聲就好正啦，望一望先。好靚仔，即係同呢個 Songbird Flower 完全睇唔到有分別，亦即係話呢個實驗係成功 ，All-purpose 麵粉加 gluten 就可以變成咗 Songbird Flower 啦。拜拜。